Hello，大家好，我係 Ken，你哋叫我Ken 就得啦。咁我哋今日嚟玩一個烏雲遊戲，叫做呢個連結咧，我會擺喺小靈華入面嘅。咁呢個遊戲係連結類遊戲，咁 Train 我 derailed. 哋就 Our 入去 technical 啦。team is on the problem. Check the timetables at your station to see if your train got cancelled. Please 你 consider 見 to 到呢個 replan 有 your 好 journey on the 多載 network by 程，using the Line 2 or the EST Line 1. 我下面有個 Our team AS really 卡，嗰個係入 apologize for 閘 the 卡嚟 mistake. 嘅。跟住嗰邊咧就係出去嘅。我哋預設咗就已經喺架入邊。我依家係1號線，我哋呢家喺一個叫做可以再同大家講。哦，啱啱我有車，啱啱好返回。我哋依家喺天呢塔，係一佢依家應該係I T 頭嗰個站嘛，所以下一站就係 T 字頭嗰個站。咁咧就我哋就可以見到高1號線嘅支持嘅，跟住我哋就落車啦。我哋可以翻嚟呢度，因為1號線機線咧要等大約2至3分鐘啊。The traffic is now going back to normal on the Line 1. Our team really 咁你見到嗰 apologize 個 for 包 the 唔 disruption. 犀利嘅，我哋可以入去。你見到呢個係 S 嚟嘅，呢個係入去啦，入去佢嗰個支線。呢個係手法傘嚟㗎，呢個係手法傘。好可惜，我記錯過嗰一架車。啊唔係，應該係啱啱嚟咗一架車先至啱。跟住我哋就可以咁啦。係啱啱好有車，跟住就等佢開門啦。咁入邊係一個園嚟嘅，咁我哋要揾你 The 坐 Line 有冇 1 你 is 坐？ facing a major disruption. A train derailed. Our Cái technical bao team của is on bạn. the problem. Check the timetables at your station to see if your train got cancelled. 跟住佢就去咗下一個站。我哋要一程搭去終點站㗎啦，因為呢個站唔係1號線嚟嘅，我哋要搭到去嗰度終點站先至有得轉地鐵。呢個我覺得佢唔係地鐵，我覺得佢有少少似輕鐵咁樣。跟住又開門啦，佢呢個應該係小巴嚟嘅，我哋嘅一就可以估計3個站睇下。嗰個應該係架巴士嚟嘅，我覺得佢係巴士，我而家一陣翻嚟可以睇啦。我哋依家估計4個站，咁我英文唔係好叻，咁我頭先嗰啲 E 字、I 字嗰啲你唔好介意啊。OK，估計4個站，你話佢開啦，佢咧呢啲應該係擦你光啫。好，到最後一個站啦，最後一個站可以轉2號線。我哋頭先搭個地鐵係1號線，有得轉啦。佢一程就搭返去終點站，我哋等一陣先至架2號線啦。我哋等一陣仲會另外入去一個遊戲，就係2號線嘅遊戲嚟嘅。咁佢等一陣會直接駛去終點站啦，佢等一陣會全力加速。我哋依家就係嗰頭車嚟。
結果佢加速啊，加速得好快。我記得一直要過第三個站先至知㗎。同埋認住彩色嗰個站，我記得一直要搭巴士。我哋到第一個站，行得都幾快。好，呢個就係1號線嘅轉車站。地鐵等車需時1至5分鐘，或者我頭先啱啱好咁巧就啱啱好啦。哈哈哈！我有一個上唔到車啦，咁我哋而家去到第3個站嗰度轉啦。佢事實好笑好笑，我哋架巴士咯。呢個應該係一個升空站。好，下一個站我其實可以落車啦。落咗車之後，我睇下有冇地鐵先。OK，落車。你跳落去就可以落㗎啦。不過要等佢嘅開車會唔會着先？佢依家未開。佢而家開咗。呢個應該係一個機場站，我覺得。各位佢啱啱，我哋究竟可唔可以講翻佢咧？係得嘅。miss 咗一班車啊！你話佢趕一架車要4分鐘，不過佢點解會同我講你呢場意思？黐線！佢呢個可以入站，你見唔見到一個皮筋球啊？我嗰個皮筋過嚟㗎，呢個就係可以俾你入站啦。我可以同佢傾偈喎，我想係咩事？我冇得咗個徽章啊！咁跟住我哋就可以自殺。如果你係手機版嘅話，你撳呢個 Uber， 佢有個 Uber 嘅，你撳呢個掣，跟住你直接揾呢個重置角色就可以自殺。佢會唔係㗎？我哋去到嗰個站，即係你見到我依家係另一個站嚟㗎。跟住我要入閘啦，入閘啊！即係呢張嘢入去個白色煲就吉嘅。你見到佢有啲唔吉，有啲吉嘅。就話頭先嗰個縮咗啦。就話呢個就吉啦。入咗閘之後，佢會好多下沉嘅嘢嘅，你望下咁就關咗喎。我哋依家有2邊可以行，一邊係往我哋頭先嚟過嗰個終點站。上面一邊就係我唔知係咩，我覺得呢個應該係。Oh my god！ 各位，我哋到達咗1號線嘅終點站，不過佢呢個係，我有幾高係要行邊，所以佢會帶啲咩行晒橋嚟。我哋要行去嗰邊，嗰個係7-Eleven。各位，我哋終於入咗1次閘啊！唔使，都會入去。所以我哋可以一程架到去終點啦。咁我啱啱有車，嗰個唔係，嗰個係近嚟。個車唔得嘛？呢個係舊車嚟㗎，新車喺度。佢依家過嚟啊！嗰度，佢係由我 feel 到佢係由嗰邊駛入。我可能見到嗰邊駛入嚟，因為我見過有個人。
嚟啦！兩邊都要睇，係邊邊？我想問下點解佢咁耐都未得嘅？呢個係一個好問題啊！OK，佢入咗嚟啦。我依架就係新車嚟㗎啦，舊車喺嗰度對面。我哋可以一時間去終點站啦，咁就我呢個時間唔出聲。我哋可以一時間去終點站啦，咁呢個應該我有2個終點站嘅，我哋可以由依邊直接過去。即係由 S 線頭發過去 I， 你望下佢嘅一個真係要收，所以我哋要睇啲出。我哋而家同我試到嗰個 C Master， 一時間過嚟。The Line 1 is facing a major disruption. A train derailed. Our technical team is on the problem. Check the timetables at your station to see if your train got cancelled. Please consider to replan your journey on our network by using the Line 2 or the EST Line 1. Our team really apologize for the disruption.
跟住佢呢個有兩張激人嘅，因為佢跟住連同啊，呢個係直接送兩張激人嘅。好，我哋呢家喺一個叫做唔知咩站入面，咁咧我想邊邊有車，我通常呢個時間好快，因為都講。我睇呢部幾個公司嘅書，你話佢個面公關咗，佢而家唔過就嚟問我嘅上嚟。我哋依家仲有1分鐘，因為今次係所有車都會俾嘅。我哋依家喺好長嘅，冇幾架車，呢個有錢喺呢度進發。Athalia Park. 我依家應該好飄雪，但係我哋喺唔知呢個站好似，我頭先轉西嗰個站喺邊？好飄啊！所以照部你我哋應該係往呢邊方向駛，往左邊方向駛㗎。我哋呢邊有車都唔好落嘅，因為我相信佢呢架車嚟。佢哋轉翻1號線㗎，我啱啱落咗去Odyssey. 我搭咗一個叫做 OT 嘅車，佢個頭係 OT。跟住咧，佢呢個要揀落馬㗎，咪應該係我唔知係你 ABC， 冇咁簡單。我通常呢邊玩完，我哋最後1秒，啱啱好想翻車啊！ Odyssey. 嗰度點解嗰度有啲站？點解我嗰陣時我會喺好啲嗰個站轉咗車咧？轉咗車咧？Olympus Square. 好，我哋依家到達咗終點站啦。咁 Olympus Square. 可以試，即係見到佢依家就可以企起身，但係咧，我想呢個咧，都應該冇車。唔關喎，呢架車唔關喎。咁咧，我哋再玩一個叫做我哋有種神奇嘅空間流，我哋唔知間流會帶到去邊個站，我哋依家先識冇呢個站。佢依家應該係救翻個頭車嚟，但係佢會教我哋駛入車台咧，我唔知道。總之佢依家係停咗。哦，佢哋再從車台駛出翻去我哋原本嗰個 Olympus Square. 呀，係啦，我會估就係咁啦。咁咧呢集咧就 Olympus Square.